咯喎，好，係企好未啊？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咪準備好啦？hello， 準備好未啊你？好，比較係，因為佢比較細個少少，係啦。你係咪好細個㗎？你幾多歲啊？嚇？4歲，真溫柔嘅啫，4歲。好啦，咁你企邊度㗎？你企邊度㗎？你話俾我知。係唔知嘅，咁我哋企住呢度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哋交個台俾佢咯喎。大力啲掌聲咧，佢哋好緊張啊！因為咧，點解咧？我梗係知啦。佢哋呢隊咧本身咧係有12個人嘅，今日咧就3個代表，係咪好叻啊？佢要記晒人哋啲嘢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叻先？我係咪好叻先？佢隻手都唔好㗎，我都自己喺度跟住㗎，係啦。好，咁啊，佢太緊張啦，佢哋3個。等我舒緩下你緊張先，等我攬下佢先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你叫陳志遠，我知道你今年幾歲？9歲，佢比較 man 少少，平時上堂都係咁樣。OK，係咪啊？係。OK，唔該晒，辛苦晒。唔該晒。你咧？齊心如，你又今年幾歲啊？8歲半。咦，咁似葵芳嘅？8歲半。哦，知道係。我今年8歲半。你嚟自邊度㗎？香港好大嘅。你嚟自邊一個區嘅？嗱，而家啲歲數嘅小朋友真係讀得好好嘅，信界咯。我都知，係嚟自粉嶺區㗎，係啦，好遠㗎，我哋好多區㗎，係啦，呢個好驚㗎，唔使驚㗎，你話俾大家聽你叫咩名？黃依婷，你今年4歲係咪啊？係，咁你平時咧同啲大姐姐跳舞咧，咁你驚唔驚啊？驚啊！點解咁驚嘅？係咪好難啊跳舞？咁但係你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咁啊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因為你想表演係咪啊？哦，咁平時咧，我想問下你唔使驚嘅，係啦。好似你哋近排啱啱拍咗段 MV 喎，係咪啊？咁拍緊 MV 嘅時候係咪好辛苦啊？係啊。咁你識唔識啊嗰陣時？唔該晒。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俾啲掌聲，呢位小朋友4歲就可以拍 MV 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只係休息下先好唔好啊？係好。好啦。我今日好多謝我啲家長幫我做埋嗰啲咧出場啦、入場啦咁樣。好，跟住我嚟哇，靚仔啊！係啦，幾型仔嚟嚇，係啦，出到嚟啲有晒 pose 㗎，係咪啊？幾錯，係啦。好，咁咧，咦？
我有啲驚錯得滯，係啦，OK，係啦，咁你哋兩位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晒啦，你咧？準備好，咁我交個台俾你哋。好。Ini apa lagi so? Udah you watch how they dance so Ayun na.哇！無端端有一個側手翻，我都驚驚添，哇！好犀利啊，係點稱呼啊？點咩名啊你？我叫張浩晴，點解你咁靚仔嘅？因為我媽咪幫我化妝。哦，你媽咪喺邊度啊？請問媽咪咧？媽咪，咦咁樣？哇！媽咪咁靚女嘅，唔怪知你咁靚女咁靚仔㗎。咁爸爸喺邊度㗎？仲靚仔，就冇嘢啦。係識揀啊，媽媽你嚇？醫生有個兔字。哦，係啊，原來個衫有個兔字。好，咁你又叫咩名啊？張文浩。張文浩啊，咁點解你又今日咁型嘅？因為媽咪幫你襯嘅係咪？係，你好怕醜喎。係，好，不如你一齊話俾大家聽咧，你哋今年讀幾年班啊？K3㗎咋，其實佢哋都好犀利㗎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啲學生咧越嚟越大個㗎啦。頭先咧有一啲細啲，再大啲，而家有 K3。好啦，由呢由大係年紀係隨着咧係個增長嘅，唔係我啊嚇，我年紀都好細㗎咋嚇，係啊。好，不如我哋請佢休息下先好唔好啊？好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咦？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咁夠型嘅，我未講佢已經擺晒 pose 喎。哦，咁不如我哋唔好阻住佢哋咯，好嘛？俾掌聲佢哋兩位先，好冇？
即係老師真係教得好好啊！係啦，咁我哋睇傾下偈先，講翻下少少先，可能我太極太少。好，咁咧，你知啦，你哋啲爸爸好勁衰㗎嘛，我好快咁樣放大咗個進步。好啦，你傾下偈先好唔好啊？好，咁不如話俾大家聽，你叫咩名先？你今年幾歲？咦，係咪讀 K3 啊？我去。好犀利喎！好啦，呢個你叫咩名啊？上有好似你有個別名嘅喎，係咪啊？叫咩名？布丁，點解叫布丁嘅？因為你好中意布丁牛。咁陣間係咪要後面買布丁牛？係啊，係啊，大件事啦，媽媽。好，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2歲讀緊 K2 啊？K2咋原來係好犀利啊！係喎，咁咧，同埋咧，今日咧，佢哋咧盛裝咁樣嚟表演啊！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？好靚咁，媽媽精心咁樣打扮。好，我哋而家係休息下先。咁好啦，去到呢度咧，我哋都表演咗一半咯喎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宣傳下先啦，係咪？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咁我梗係宣傳下我哋耀武台家務舞蹈中心啦。咁我哋嘅同學仔咧，包括有咧係有來自唔同嘅區域，天水圍啦、粉嶺啦、荃灣啦嘅代表今日嚟到表演嘅。咁其實除咗呢幾區之外咧，我哋有調景嶺啦、旺角啦同埋屯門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你哋想學跳舞咧，我哋有無論每一個區，我哋都會有。同埋我哋嘅歲數咧係由3歲去到80歲都會有班。係啦，最老我㗎啦呢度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你哋想了解下咧，我哋可以上我哋嘅耀武台街舞舞蹈中心咧，就會睇到我哋嘅課程㗎咯喎。好啊，好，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要介紹另外一班咧，係啦，咁另外一班啊，係啦，咁咧比較大少少嘅，係啦，佢哋咧。係啦，小學組嚟啦，開始，我哋請佢出嚟先啊，係。
哇，好犀利喎！好，有同我哋傾下偈先好嘛？哦，仲有㗎？我冇㗎啦，係嘛？哦，OK。我要谷谷埋埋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點啊？係我哋呢啲同學好得意㗎，有商有量㗎，係啊。點啊？3、2、1，好啊，唔該晒，好。咁咧，好，請你揸住個咪先，係啦，好，係揸住個咪先，好，不如介紹下你叫咩名先啦，大聲啲，聽唔到喎，劉心志，好，你咧？張野珍，阿邊個4號？欣如，劉心瑩。好，哦，佢哋介紹完啦。介紹完啦喎，咁好啦，咁咧不如咁啦，不如你哋話俾大家聽咧，你哋係咪讀緊小學啊？一齊講係啊嘛？咦，你哋係女團嚟㗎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誒，我中意抱住呢個嘅，呢個咧要攬住㗎，係啦，攬實，係啦，我成日都攬住佢哋嘅，係咪啊？係咧，好，咁咧佢哋咧其實咧喺我哋呢度咧已經係小學組嘅中年班㗎咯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幾年班啊你？2年班。2年班、3年班、4年班、2年班。即係2、3、4，係啦。好，咁所以咧佢哋咧今日咧又執手翻又成，係咪好犀利啊？